我哋今日會講 biology 嘅第一課啦。biology 嘅第一課咧就係去分究竟一個嘢啦，一樣嘢佢係定唔係生物。咁譬如就係點解我哋知道一張台佢唔係生物，而一個嘅花佢係生物咁樣咧？咁睇一樣嘢係咪生物咧，我哋主要睇七個 characteristic 嘅。咁如果佢有齊晒呢七個 characteristic 嘅話咧，我哋就知佢係一個生物嚟噶啦。咁中文就係我哋睇下佢有冇呢七個生物特徵啦。第一個咧就係 sensitivity。咁我哋又嗌做 irritability 嘅，中文叫做感應性。咁即係講緊一個生物究竟佢可唔可以去感應佢周圍嘅環境咧？譬如咧，張台係唔會感應佢周圍嘅環境嘅，但係花咁樣咧，佢係可以感應到個光喺邊。然之後咧，感應完咧，佢就可以做第二個 characteristic 噶啦。第二個 characteristic 咧就係一個 movement，一個活動。咁就係佢感應完光喺邊，咁佢就會向住個光生長。咁呢一下咧就係一個 movement 嚟嘅。咁點解佢要咁樣做咧？點解一個花佢要感應光喺邊，然之後要向住佢生長咧？其實咁樣係可以幫佢達成到第三個嘅 characteristic 啦。咁第三個 characteristic 咧就叫做 nutrition，即係一個營養嘅過程。咁植物係靠做光合作用，即係將啲光嘅能量去吸收，然之後再透過佢身體一啲嘅化學反應啦，將呢啲光能變咗啲食物儲喺佢身體入邊。所以佢嘅營養過程就同人類唔同嘅。佢嘅營養過程咧係吸光佢自己嚟嘅。咁唔同生物有唔同營養過程啦。植物嘅呢一種營養過程咧，我哋叫做 autotrophic，即係佢自己嚟。咁人類啊，或者好多唔同嘅生物，譬如啲牛啊，佢哋要食草；人啊，要食牛啊，要食一啲蔬菜啊。咁我哋係靠食其他生物去生存嘅。咁我哋呢一種方法咧，叫做 heterotrophic，就係一種異養嘅方法嚟。咁所以我哋會見到所有生物都做 nutrition 營養，但係就可以細分做究竟佢係靠自己嚟啊，定係需要靠食其他生物咧咁樣。咁點解要做營養咧？做營養過程咁就係為咗去拎啲 nutrients 嘅，即係一啲營養素啦。咁拎完 nutrients 咧，就可以做第四個 characteristic，叫做 respiration，呼吸作用。呼吸作用咧，呢度要小心，佢係唔等於 breathing 噶。breathing 咧係呼吸，吸氣然之後呼氣。咁唔係個個生物都會做嘅，人類會做啦，一啲哺乳類動物可能都會做啦。但係譬如你見到植物係唔會吸氣呼氣嘅。咁但係每一個生物咧都會做 respiration 呼吸作用嘅。咁呢一個過程咧，其實係講緊我將啱啱透過 nutrition 呢個 process 獲得嘅一啲 nutrients 啦，一啲嘅營養啦，一啲營養素，將佢拆開。咁
就可以將啲營養入邊嘅 energy 咧，去釋放翻出嚟嘅。咁所以呼吸作用其實係一個化學過程啦，就係講緊我哋將啲營養素拆開，然之後將入邊啲能量釋放落去肉。咁有能量啦，就可以做到另外兩個 process。有能量就可以 growth 啦，生長，仲可以 reproduction 啦，做一個嘅繁殖啦。咁另外咧，就係我哋做一啲 reaction 嘅時候啦，做一啲反應啦。譬如啱啱你見到，就係我哋將一啲營養素拆開變咗 energy 嘅時候，其實佢會產生一啲 byproduct 嘅一啲副產物。咁呢一啲副產物咧，係我哋唔需要嘅，咁我哋就要排翻出嚟。譬如就係呢一個過程咧，其實好多時仲會產生啲 carbon dioxide 二氧化碳嘅。咁我哋唔需要二氧化碳噶嘛，咁我哋就會將佢呼翻出嚟。咁呢個 process 咧就叫做 excretion 排泄。咁咧就係講緊我哋將我哋啲 metabolic waste 一啲代謝廢物。代謝廢物嘅意思咧，即係由我哋身體自己產生嘅廢物嚟嘅。咁將代謝廢物排出去嘅過程就叫做 excretion 排泄。咁有一啲廢物唔係我哋身體產生嘅，譬如就係我哋食完啲嘢啦，咁我身體完全冇用到，我屙翻出嚟嘅，即係大便啦。大便就唔屬於一種代謝廢物，因為佢唔係你身體產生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種咧就唔算係 excretion 嚟嘅。大便咧係 ejection 嚟嘅，佢中文叫做排核。咁所以唔好撈亂排泄同埋排核 excretion 同埋 ejection。咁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就係生物佢會識做呢7個 characteristic。第一個就係 sensitivity，第二個就係 movement，第三個係 nutrition，第四個係 respiration，第五個係 growth，第六個係 reproduction，最後一個係 excretion。咁有個容易啲嘅記法嘅，咁就係記住一個人名啦，就係Mr. Green。咁只要個生物咧識得 Mr. Green 嘅話咧，咁即係代表佢係一個生物。講錯咗，應該話如果一樣嘢佢識得 Mr. Green 嘅話咧，咁佢就係生物；佢唔識咧，咁佢就唔係。但係要記住，佢係要識晒7樣嘢㗎。咁 M stand for movement 啦，活動；R stand for reproduction 啦，繁殖；S stand for sensitivity 啦，個感應性；G stand for growth 啦，生長；R 咧，另一個 R stand for respiration 呼吸作用；E 咧就係 excretion 排泄，仲有一個 N 就係 nutrition 營養嘅。咁我哋睇下我哋有啲咩生物啊？咁我哋 biology 主要將生物咧分咗做6個類別嘅。第一個咧就係 bacteria 細菌，第二個咧就係 archaea 古細菌。呢度要小心啊！古細菌係一個名嚟嘅，佢唔係古老啲嘅細菌嚟㗎，唔好俾佢個名逼咗。第三個咧就係 protists。
Protist 咧係原生生物嚟嘅。咁例子有啲咩咧？常見嘅例子就係 amoeba 啦，阿米巴變形蟲啦，同埋就係啲 algae 啦，啲藻類。藻類唔係植物嚟嘅，其實佢係 protist 嘅一種嚟嘅。咁呢度寫翻嗰啲海藻。咁然之後仲有嘅話就係分解啦，分解即係真菌。喺呢度都小心啊，真菌唔係真正嘅細菌啊，所以細菌、古細菌、真菌只係啲名嚟嘅啫，唔係講緊係咪古老啲嘅細菌同埋真正嘅菌。分解嘅例子咧就有 yeast 啦、酵母，仲有啲菇類啦 mushroom。咁仲有我哋熟悉嘅植物啦 plants 同埋 animal。咁你應該會睇到就係我哋有6種生物。咁你可以諗下，係咪6種都識得去做啱啱講嘅7個 characteristic？係咪6種都識得 Mr. Screens？咁應該就係嘅，佢哋6個可以做晒7樣嘢嘅。咁有個特別啲嘅問題啦，就係 virus 咧。virus 咧同我哋嘅 bacteria 係完全兩樣嘢嚟㗎。雖然啲人成日話咩啲病菌啊、細菌、病毒啊，好容易將佢哋撈埋一齊啦。但係喺生物，記住，細菌還細菌，病毒還病毒，完全兩樣嘢嚟嘅。咁所以就可以諗下 virus 佢究竟識唔識 Mr. Screens？咁佢又係咪一個生物呢？咁我哋可以睇呢篇 article 啦。Are viruses alive？咁咧，我哋會見到咧，佢入邊咧有提到就係我哋啱啱講嘅7個 characteristic 啦。咁但係咧，virus 咧佢就係冇呢一啲 characteristic 嘅。換言之嘅話咧，佢並唔係一個生物嚟嘅。OK，咁第一個 topic 啦，最緊要記翻7個 characteristic，同埋記6種生物，因為之後都會成日聽到呢6種生物。咁就係 bacteria 啦、archaea 啦、protist 分解，跟住 plants 同埋 animal。咁最重要係 highlight 住嗰啲字嘅啫，就係咁多。